卷二市場銷管理第4課。呢段短片咧會講選擇目標市場嘅時候咧要考慮因素。簡單啲嚟講就係當我哋切咗契西瓜之後啦，咁我哋都會去揀咁多契西瓜，咁究竟邊契西瓜先叫做吸引咧咁樣？咁我哋咧就話我哋要攞一啲嘅準則去分辨究竟點樣先叫做一契靚嘅西瓜啦。咁我哋咧會去評估每一個市場組別嘅吸引力啦。咁當我哋發現嗰個嘅市場好吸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揀個市場，嗰個市場就叫目標市場啦。入邊有啲人就叫目標顧客啦。當我哋咧要揀個目標市場，即係我哋去睇嗰契西瓜吸唔吸引嘅時候咧，係有幾個考慮因素嘅，包括就係市場區隔嘅規模同埋吸引力啦，嗰個增長率啦，競爭對手嘅數目啦，企業嘅目標同埋企業嘅資源。第一點，市場區隔嘅規模同埋購買力喎。咁個規模即係其實嗰契西瓜有幾大咧咁樣。咁如果你要去食西瓜嘅話，咁你應該都會想食一嚿大啲嘅西瓜，而唔係食一嚿好細嘅西瓜噶嘛。咁所以我哋就話咧，即係嗰個嘅市場區隔要夠大先得啦。咁有一定人數嘅目標市場，我哋先話叫做吸引。同埋咧，嗰啲嘅目標顧客咧，應該對嗰啲產品都要有購買力嘅。即係一啲名牌咧，佢唔會揀一啲冇錢嘅人去做佢目標市場嘛，因為根本上就買唔起佢嘅產品。第二點咧就係市場增長率啦。咁我哋就話，如果個市場增長率係較高嘅話咧，咁即係嗰個喺西瓜會越變越大嘅話咧，咁我哋就覺得嗰個嘅市場區隔吸引力係會大啲嘅。咁例如近呢幾年都越嚟越多人返大陸讀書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除咗去外國之外咧，可能揀去返大陸咧讀書嘅同學咧，都係一個吸引嘅目標市場啦。第三點就係市場區隔吸引力啦。其實簡單啲就係講緊嗰個市場區隔嘅競爭究竟大唔大咧？咁如果本身已經有啲好有實力嘅競爭對手係服務緊某一個嘅市場區隔嘅話咧，個市場區隔就唔係好吸引啦。例如好似中學補習咁先算啦。咁坊間已經有好多好大型嘅補習社，其實佢嘅目標顧客已經係一啲考緊 DSE 嘅中學生啦。咁所以如果你再開補習社嘅話，咁中學生就未必一個好吸引嘅市場區隔啦。第四個咧就係企業嘅目標，咁我哋要諗下嗰個市場區隔究竟符唔符合呢個企業嘅使命嘅咧？咁例如如果你要成立一間嘅公司，佢嘅使命係要做一個社會企業，咁佢好希望係幫助一啲嘅弱勢社群啊，咁所以其實佢嘅目標顧客唔會係一啲上層嘅人士，唔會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嚟嘅，反而佢嘅目標市場就係一啲嘅即係可能經濟上面有艱難啊，或者一啲嘅小眾啦。第五點就係企業嘅能力啦，究竟個企業有冇足夠嘅能力同埋資源去為一個市場區隔提供一啲滿意嘅服務咧？即係例如，我好想開一間餐廳咁樣，咁我諗緊個目標市場會唔會係一啲即係收入好高或者一啲嘅上層人士啦？咁如果你要開一間嘅餐廳要咁高級嘅話，咁你裝修啊或者你用嗰啲嘅即係可能啲餐具啊等等啊都要係好高級好貴㗎啦咁樣。咁如果我根本上都冇咁多錢去裝修間餐廳，咁可能呢一個嘅上層啲咁高收入嘅人士就未必係你能夠服務到嘅目標市場，咁就唔係一個吸引嘅市場區隔啦。咁我哋咧一齊睇下題目啊。咁其實咧題目咧就會問你可能有一間公司，跟住咧就要去揀目標市場啦。咁問你咧究竟制定目標市場要考慮嘅因素啦。咁頭先就已經講咗有5個嘅因素嘅。咁其實我哋答呢題目嘅時候咧，唔使咧要揀定一個市場組別咧係個個考慮因素咧都即係分析得嚟咧係個個市場組別都係吸引嘅。即係可能睇一睇紅色嗰啲字啦，我哋揀咗一個市場組別啦。咁可能就住第一點嘅因素，我哋睇規模同埋購買力咧佢係吸引嘅，但係睇得呢個市場增長咧，我哋就覺得佢唔吸引。咁即係唔需要每一個嘅考慮因素都一定要話嗰個市場組別係吸引先得嘅。即係我哋可以就係針住唔同嘅因素去分析佢，有陣時即係佢就對於因素 A 佢就吸引，因素 B 佢就唔吸引都得嘅。咁大家再睇下藍色嘅字啦。另外一種嘅答題嘅方向咧，就係其實你唔使一定鎖死一個嘅市場組別嘅，你可以咧針對住規模同購買力咧就去分析市場組別 A 就覺得佢吸引啦。但係就住個增長率咧，你就可以就住市場組別 B 咧就話佢係吸引都得嘅。咁呢條題目咧就係話一間美容院要去制定一個目標市場咧，究竟要考慮咩因素？咁呢啲嘅題目咧，大家就即係如果係 essay 嘅話咧，咁個因素就1分啦。咁另外嗰2分咧就係要針對住個美容院去做解釋嘅。大家一齊睇答案啦。咁我哋咧先寫咗啲因素先啊，例如市場區隔嘅規模同埋吸引力。咁我哋就要解釋啦。其實咧個規模要夠大咧先叫吸引嘅。
跟住咧就要針對美容院去舉例啦。例如我哋話針對住呢一個嘅美容院嘅話咧，中產女性咧其實都幾具吸引力嘅喎。一嚟咧佢嘅規模都幾大啦，同埋佢哋都夠錢去美容院咧去即係消費咁樣。咁我哋就話呢一契西瓜咧就夠吸引啦。咁第二咧就係市場區隔嘅增長速度喎。咁我哋就話如果一個增長速度係高，即係會越嚟越變得大嘅話，就會吸引啦。咁例如咧，年輕女士咧就越嚟越注重佢外表啦。咁所以我哋就話咧，佢嘅增長率係幾高嘅。咁呢個年輕女性啊，就係一個吸引市場組別啦。你見到咧，呢兩點咧，上高係講一個中產嘅女性啦，下底係講年輕嘅女性啦，係可以揀唔同嘅西瓜、唔同嘅市場組別去針對住唔同嘅因素去做分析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我兩點都係揀同一個市場組別，即係例如我下低都講話中產女性其實係越嚟越多啦，因為女士而家可能都可以位高權重啦，即係讀得書都幾多下啦，咁所以都可以賺錢都賺得幾多。中產女性越嚟越多得唔得咧？都 OK 嘅，即係你可以揀同一個市場組別又得，揀唔同嘅市場組別去評估佢嘅吸引力都 OK。第三咧就係市場結構嘅吸引力啦，咁我哋就會講話如果嗰個嘅市場組別已經好多競爭對手揀咗佢做目標市場嘅話咧，咁其實佢嘅吸引力就唔係好高啦。咁例如美容院嘅話咧，其實多數都係以女性做目標市場嘅，咁我哋就話咁可能呢一個男性咧嗰個嘅市場競爭反而少啲啦，即係唔係好多美容院係 target 係男人嘅啫咁樣，咁所以男人其實都可能係一個吸引嘅目標市場啦。咁第四點就係企業嘅資源啦，或者能力咁樣啦。咁究竟佢可唔可以即係去即係負擔得到佢要針對住目標市場要承擔嘅成本咧？咁例如我哋要講咧今次就係上層嘅顧客啦，一啲好有錢嘅人，咁佢可能要求啲好高級嘅美容儀器啊等等啦。咁我哋就要諗下呢間公司究竟有冇資金咧去買呢啲儀器啦。如果間公司咧嘅資金都好有限嘅話，根本上買唔到呢啲儀器咧，就可能要放棄呢個嘅目標顧客啦。即係例如上層顧客，對於一間即係錢唔係好多嘅美容院嚟講，就唔會係一個吸引嘅目標市場咯。